個客戶話考慮下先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問佢你考慮緊啲咩啊。如果唔係，你係變咗黑 sell 嗰個㗎啦。90秒話俾你聽點樣處理客戶話考慮下先。嚴格嚟講咧，考慮下先咧都唔可以話係一句意義啊。個客啊，連諗個藉口嚟 hea 你啊，都嫌嘥口水。咁好多時候咧，就係我哋同個客戶嘅關係其實未夠深，令到佢舒服咁去講佢自己嘅意義或者佢嘅疑慮出嚟。第二咧，證明你喺銷售嘅過程做得唔夠啊，特別喺 closing 嘅時候咧，假定成交嘅力度唔夠咧，令到個客咧太多嘅下台階去 hea 你，令到你揾唔到真正個客嘅疑慮，冇辦法對症下藥。咁如果咁嘅情況咧，一般我就會以退為進，旁敲側擊咁樣咧，就問佢啊，咁其實你有冇朋友咧，或者身邊有冇人咧係買過呢類嘅嘢㗎？佢哋嘅評價係點啊？咁而一個客戶唔係講緊自己啦嘛，咁佢就會容易啲咧，佢話我個朋友啊話你啲嘢貴㗎，或者我個朋友啊話呢啲嘢唔好㗎，我個朋友啊懷疑啊乜啊，其實佢就旁敲側擊咁樣去講翻咧佢自己心中嘅疑慮啦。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啦。咁但係如果有啲情況就係話咧，如果你同個客關係已經好深，其實信任度好高㗎啦，但佢都係咧一路唔肯講佢自己個心中嘅疑慮，話俾你仲話考慮下先啊，等下先啊，諗下先啊嗰啲嘅話咧，好多時候咧就因為價格問題而佢唔好意思出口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就騰一騰，沉一住氣先，沉一下，然之後同個客講其實會唔會係價錢問題啊？我可能可以做一啲優惠俾你嘅喎。咁令到佢咧放低嗰個同你講佢因為唔夠錢啊，或者覺得因為貴啊而唔去埋單嘅一個阻礙啦。咁令到佢咧去真正去講俾你聽發生咩事。咁如果中嘅話，即係個問題咧，其實就係冇錢或者覺得太貴啦。咁呢個可以翻去我哋咧常見2九宮格嘅第一格同埋第二格，喺下面嘅連結或者留言咧，我可以 send 翻條 link 俾你睇翻嘅。多謝你睇到最尾啊！如果你係中意呢個系列嘅話咧，咁啊點讚、分享、追蹤我哋，支持我哋拍片啦〜